我總共攞咗3件傢俬，呢個其中一件係可以攞得走嘅。佢就叫套機啦，總之個名稱叫套機啊。咁你可以攞去做茶几，因為我哋又係畢生嘅經營有呢間屋，又即係你知我哋又唔係大富大貴，咁後生仔儲一筆錢就建咗間屋，一路儲下啲嘢，咁啊啲細蚊仔出晒身，咁我哋諗住真係住到走嗰日㗎啦。咁但係就提早俾我哋結束咗間屋咯。咁即係我哋嘅另外一個骨肉嚟嘅間屋，包括我屋入邊嘅嘢，所有啲手工機構同埋唔識嘅，尤其第一二日 day one day two 嗰時候咧，好多即係四方八面啊，車啲物資嚟啊，真係好好啊，真係好好。咁你政府嗰啲監察部門咧，不論消防局又好，ICU 又好，或者係屋宇署又好，全部你喺嗰個聽證會冚唪唥都係個個都係寫即係 A 字膊㗎，冚唪唥都寫晒膊，即係有待改善，但係就冇待清算，呢個就好滿意啦。又希望嗰啲要負責任嘅人，全部一定要負責任，要拉坐監，全部一定要拉坐監，係嘛？呢個就係我哋嘅期望嚟嘅。